各位蓮友，南無阿彌陀佛。咁啊，繼續翻上晝嘅分享個案啦。繼續同大家分享翻2016年惠證上人嘅清明法會嘅開示。上晝同大家講咗一個公案，一個何瑞師兄同你朋友一齊去參加一個念佛嘅法會。念佛期間，佢見到西方三聖接引咗佢離開咗20幾年嘅爹哋。見到一朵大蓮花接咗佢爹哋去西方極樂世界，佢爹哋淨係同佢講三個字，記唔記得邊三個字啊？淨土見。呢三個字大家好好謹記，大家去恭敬咁樣去禮拜自己祖先嘅時候，記得同佢講一聲淨土見。既然念佛能夠超度到祖先，不論佢離開咗幾耐嘅祖先都能夠超度，咁關於自己嘅子孫又做唔做到超度嘅效果呢？係一樣嘅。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一個個案係關於一個墮胎嬰靈或者一個無緣嘅嬰靈。呢個世界好多父母曾經有墮過胎，或者係流胎有咁悲痛嘅經歷。好多時對呢無緣嘅嬰兒，我哋會有深深嘅懷念，亦都覺得好抱歉，唔能夠將佢帶到人間。好多媽咪爹哋都話希望呢個無緣嘅嬰靈能夠去到一個好嘅地方，甚至能夠解脫。因為咁樣，出邊好多法會主打係話超薦嬰靈而設，佢哋裝咗好多供奉嬰兒嘅牌位啊咁樣。但係其實咁樣做唔做到個效果呢？唔得。即係話，如果你見到啲法會係將個嬰兒擺喺個靈位度，擺好耐好耐，點樣幫到佢？之前我睇嗰套戲，有個媽咪將佢嘅亡子做個防腐，擺咗好耐。其實你點樣幫到佢？作為父母，梗係希望自己嘅小朋友去到一個舒服嘅地方，去到一個最好嘅地方。要達到呢個效果，都係得一個方法，就係念南無阿彌陀佛。因為念佛超度係最直接、最簡單同埋最殊勝。呢個公案發生喺2014年嘅3月，台南有一個年輕嘅婦女，佢好開心咁樣得到第二胎，即係有第二個小朋友。佢嗰陣時好開心，因為佢屋企可以再加一個小朋友。事與願違，好不幸嘅事發生。呢個年輕嘅婦女抬咗個 BB 3個月，喺一個產檢嘅時候，醫生同佢講，佢個胎兒冇喐過，亦都冇晒呼吸，將會變成一個死胎。死胎即係話你有個嬰孩，但係已經冇咗生命，需要引產，即係流產佢。作為母親，非常之痛心難過。作為母親，大家好多在座嘅女士應該明白，呢個世上有一種愛叫做母愛，係天性嘅，係自然嘅，係唔使學㗎。冇人同你講你點樣學做媽咪啊，冇㗎。呢一種愛係天生出嚟嘅，因為呢個世界上最偉大嘅愛就係母愛。世間上只有女士能夠感受到生小朋友嗰種痛楚，男士呢就冇咁嘅經歷。對呢個無緣嘅小朋友嚟到佢嘅肚入邊，只係僅僅3個月。你試諗下，你身體有個小朋友有3個月，跟住同你講佢冇咗生命，你要眼白白咁樣睇住佢由你嘅身體度流產出嚟，個心係非常之非常之唔開心。當然，事情已經發展到呢一度，呢位居士只可以做一樣嘢，就係希望佢嘅小朋友可以去一個好人家。成日都話㗎，
哎呀，我 BB 出唔到世，希望佢第日可以再投胎啦。好多人咁樣諗，冇人諗過話，我小朋友出世唔到，希望佢去極樂啦。因為好多做媽咪都覺得，哎呀，我小朋友本來係要嚟呢度噶嘛，我梗係希望佢去住好人家。好多人咁樣諗，希望呢個小朋友將來去到一個雍容華貴、享受生活嘅一住好人家。呢個係嗰陣時呢個媽咪嘅諗法。時間過咗1年，呢位年輕嘅婦女，佢嘅老爺入院，因為要家庭嘅照顧，大家決定不如咁啦，輪流去醫院照顧阿老爺啦。咁樣有一晚，輪到呢位年輕嘅婦女要去醫院度照顧佢老爺，而呢個病房咧，本來好多張床嘅，但係呢個病房咧，嗰晚係得佢老爺一個嘅啫，得返佢老爺同埋呢個年輕婦人喺間房入邊。去到半夜嘅時候，突然間聽到隔籬張床好似喐咁樣。你試諗下，一間醫院黑掹掹，你聽到隔籬張床好似喐緊，聽到有聲嘅時候，佢真係起晒雞皮。大家而家有冇起緊雞皮？因為喺醫院入邊，喺一個咁嘅環境，通常啲人覺得，哎呀，醫院好陰森、好恐怖、好驚噶嘛。隔籬仲聽到有聲喎，即刻雞皮都起晒。呢一刻，呢個年輕嘅婦女記得佢奶奶講過，如果遇到任何困難，遇到有任何災難，遇到任何不安，乜都唔使做，即刻做一樣嘢，就係念南無阿彌陀佛，念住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咁樣呢，個心靈係有所依靠，個心係會定落嚟，係會唔驚嘅，甚至乎有好多着數添。咁我唔知呢度在座有冇蓮友喺好驚嘅情況底下都會念一句南無阿彌陀佛，即刻念一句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有冇咁做啊？早2日大家見到喺緬甸、喺泰國有一個不幸嘅地震，天災人禍，有陣時真係無常就即刻嚟。大家記得念到嘅就念一句南無阿彌陀佛，回向俾佢哋。如果第日將來大家咁不幸身處喺一個咁嘅環境，記得都要念南無阿彌陀佛，令自己嘅心定一定。當然，大家依家嘅念佛人，阿彌陀佛已經喺你身邊，但係呢個婦人呢，從來唔知乜嘢係阿彌陀佛，佢淨係記得阿奶奶話噶嘛，黑掹掹啊，好驚啊，即刻念一句啦，念下就得噶啦。咁啊念啦，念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咁樣念啦。佢好虔誠咁樣喺度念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念下念下，咦？隔籬張床啲聲消失咗咯，唔見咗咯，有冇安心啦？念念下咧，佢就瞓着咗覺。佢發咗一個夢，可能大家都聽過。佢突然間見到眼前好光明，哇，好殘眼。嗱，殘眼得嚟咧，啲光線又好柔和嘅，即係唔係好似刺眼咁樣嘅。佢諗咩啊？我明明喺醫院噶，黑掹掹噶，點解咁光嘅？但係又唔刺眼嘅。於是乎，佢又揾下，喂，咩嚟嘅咧？到咩光嚟嘅咧？喺度不斷咁樣喺度望清楚佢，望下，突然間見到有一隻手從天上邊放落嚟，仲有一隻好大嘅手。都話呢個婦人唔單止唔驚，佢仲要話個感覺啊，好舒服喎！呢咁大嘅手放落嚟，好舒服。跟住聽到呢一把聲音，佢話：我將你無緣嘅小朋友帶走咗。呢個婦人吓，點解隻手無情情落嚟同我講啲咁嘅嘢啊？隻手邊個噶？點解伸落嚟啊？點解你會知道我一個落咗嘅小朋友噶？點解你會知噶？點解無情情要帶佢走啊？你帶佢去邊啊？你邊位啊？好多疑問出咗嚟。佢於是乎好想知道隻手係邊個噶啦，係咁喺度望，係咁喺度望。佢好想知道究竟隻手係邊個嘅。當佢想睇嘅時候，佢就已經醒咗啦。但係個夢仲係好清晰、好清楚，完全唔覺得似係發緊夢咁樣嘅。
第二朝照顧完老爺，就翻去同奶奶講：奶奶啊，尋晚咧我喺醫院好驚啊！但係你同我講話驚嘅時候就念南無阿彌陀佛啊嘛，我有咁做啊。但係念完之後咧，我發咗個夢，我見到隻手，佢話接走咗我無緣嘅小朋友啊！即係個奶奶聽到之後，哇！咁得意嘅，又光明，有隻手垂落嚟，跟住佢奶奶喺櫃桶度抄一幅相，係一張佛像。佢問係唔係呢一個同埋呢一隻手啊？佢即刻話係啊！點解你會知嘅？呢位奶奶係我哋淨土宗嘅蓮友，佢俾佢新抱睇嘅一尊佛像，係一尊叫做彩雲佛。知乜嘢係彩雲佛啊？呢一尊佛左手揸住蓮花，右手係咁樣放隻手落嚟，企喺個蓮花上邊，隻腳準備衝出嚟去接引所有嘅眾生。呢一個彩雲佛嘅佛像，佢問係咪就係呢一尊啊？右手係咪咁樣垂落嚟噶？佢話係啊係啊，咪就係呢一尊佛咯。佢帶咗我小朋友去啊。係阿彌陀佛知道呢個婦女好唔開心，知道呢個婦女好希望佢嘅小朋友去到一個好嘅地方，但係佢從來唔知乜嘢係往生。喺個機緣巧合底下，喺個醫院黑掹掹嘅情況，就係聽到隔籬有床嘅聲，佢好驚，佢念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阿彌陀佛應聲而現，真係放光護佑。我哋成日講噶嘛，一念南無阿彌陀佛，阿彌陀佛係會即時應聲而現，放光護佑，同頭先一樣。你一念佢，佢即刻出嚟去接引你，嚟到照耀你。咁阿彌陀佛既然隻手伸咗落嚟，話帶佢嘅小朋友去一個開心嘅地方，會去邊啊？極樂世界。會唔會帶佢去天堂啊？會唔會帶佢去住好人家度啊？唔會啦嘛，係嘛？即係阿彌陀佛唔會話啊，我帶你去投胎去住好嘅人家啦，唔會嘅。唔會同你講我帶你去天堂啦，咁樣唔會嘅。因為喺六道入邊始終係唔圓滿，要去最好最好嘅地方，係要將小朋友同祖先一樣帶去西方極樂世界。阿彌陀佛建造嘅極樂世界本來就係俾我哋去噶啦，所以阿彌陀佛一話接佢去最好嘅地方，就梗係去西方極樂世界，冇其他地方噶啦。極樂世界係我哋所謂嘅涅槃境界。嗱，咩係涅槃咧？其實如果星期六有參與我哋呢個淨土宗法義學習咧，都聽過，都係講緊成佛。去極樂做乜嘢啊？成佛。去極樂唔係淨係嘆世界咁簡單啊，係成佛。涅槃就代表係佛，係佛嘅境界。極樂世界就係佛嘅境界。只要任何眾生一去到西方極樂世界，就馬上成佛。似乜嘢呢？大家見唔見到啲河流啊？不論黃河又好，長江又好，地上面所有嘅水都係得一個目的地，就係去大海。而去到大海嘅話，就算你嘅水係幾污糟、幾渾濁，去到大海都即刻會變成清澈嘅海水。呢一個就好似一個海納百川一樣，情況就好似我哋今日坐喺度，做一個凡夫，同我哋身邊所有嘅往生蓮位都係一樣。我哋有善人，有惡人，但係阿彌陀佛話：我唔理你，你係好人、壞人，你係凡夫，你係出家眾，你係在家眾，你識唔識修行？你有冇做過修行？你係老係亂，甚至乎係 BB，又或者係未出世嘅 BB，甚至係地獄餓鬼畜生，所有嘅眾生都一定跟阿彌陀佛去一個地方，就係去西方極樂世界成佛。無量慈悲嘅阿彌陀佛係嚟接走咗佢呢一個冇緣分嘅小朋友，去到真正安樂嘅地方，西方極樂世界。
對呢個年輕婦女嚟講，佢唔知乜嘢係阿彌陀佛，佢唔知乜嘢係極樂世界。但係好似個婦女咁樣喺度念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佢有冇講過我要念南無阿彌陀佛係俾佢嘅小朋友㗎？佢冇講過㗎。阿彌陀佛知唔知佢想個小朋友去好嘅地方啊？知。所以有好多人問我今日嚟超戰參加呢個清明法會，我係咪一定要寫牌位啊？寫漏咗個字得唔得啊？我會唔會寫漏咗㗎？咩係祖先啊？佢係邊個啊？阿彌陀佛係知道你係想超戰你所有嘅親人、所有嘅祖先去西方極樂世界。有時候係唔需要開口，你只要同阿彌陀佛講俾佢聽，我真係好想我嘅祖先，我好想去亡親去西方極樂世界，跟住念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就好似呢個婦女咁樣，係唔需要求，阿彌陀佛自然應聲而現，接晒所有嘅冤親債主同埋一切同我哋有緣嘅眾生往生西方極樂世界。呢一個就叫做不求自得。好似一個病人咁樣，如果要食藥，有冇人知道食嗰粒藥喺邊度做㗎？咁多人都會食下藥㗎啦嚇。知唔知粒藥喺邊度做㗎？唔知。有咩成分啊？唔知。咁你又食？我醫生俾就食㗎啦。你唔使望下係咩嚟㗎，因為你信醫生啊嘛。咁信阿彌陀佛一樣。你知唔知佢邊度嚟㗎？唔知。佢幾時嚟啊？唔知。已經嚟咗，唔知。唔知唔緊要，一樣道理。俾粒藥你，你咪乖乖咁樣食咯。俾個佛號你，你咪乖乖咁樣念咯。有人話得噶啦，我有嚟參與噶啦，我鞠個躬噶啦，咁啊似咩咧？俾一粒藥你，你咪冇食過咯。即係睇醫生，你睇完個醫生望咗佢個樣，你覺得自己好翻噶啦。睇醫生啊嘛，睇完醫生咪好咯。你就係望一望，哎啊，我排位喺度啦，鞠個躬，好，再見。往生西方極樂世界方法最簡單，南無阿彌陀佛，同阿彌陀佛講，哎呀，我嘅親人記得接佢去西方極樂世界啊！呢一個就同食藥嘅關係一樣。由今朝講嘅故事到今日下晝分享嘅個案，都話俾大家聽，只要念佛，能夠超度父母、超度祖先、超度自己嘅兒女，甚至乎係無緣嘅嬰靈。有好多人話我有小朋友都唔知，阿彌陀佛佢係知嘅，專一咁樣去稱念南無阿彌陀佛，方法簡單，人人都做到。知唔知呢個佛號邊度嚟㗎？呢個六字名號南無阿彌陀佛，之前淨土居士同大家講過，呢個六字名號咧，唔好睇小佢，成日以為呢個六字名號唔知邊個作出嚟㗎啦，一定係本地嘢。係啊，六字名號唔係呢個娑婆世界能夠生產到嘅嘢嚟㗎。六字名號南無阿彌陀佛係西方極樂世界嘅產品。係釋迦牟尼佛同諸佛喺西方極樂世界帶俾我哋嘅手信嚟㗎，所以千祈唔好睇小呢一份咁厲害嘅手信。今日全日分享到呢一度，今晚咁多位，南無阿彌陀佛。